避開美元同關稅嘅隱形風險。近期，巴菲特旗下嘅公司持有創紀錄嘅現金儲備，達到約3340億美元，反映佢對市場波動嘅審慎態度。值得注意嘅係，巴菲特並唔係單純持有美元資產，佢仲投資咗日本嘅5大商社等海外企業，以分散風險。對於個人投資者嚟講，喺美元波動嘅情況下，選擇多元貨幣去買理財產品，減少對單一貨幣嘅依賴，以降低匯率波動嘅影響，係一個好值得考慮嘅選擇。同時，環球基金嘅分散投資策略都好重要。近期，歐洲債券市場展現出投資潛力，特別係歐洲非投資等級債券喺2024年領漲全球主要債市，全年上升達 8.6%， 高過美國同類型債券 8.2% 嘅漲幅。無論係多元化嘅貨幣定係投資方向，全部都係應對近期美國政策帶嚟潛在風險嘅必要策略。